我係咪會講我哋煮咩啊？係啊係啊係啊！我哋會煮一隻雞嘅。我想佢個材料就醬唔係太多，不過重點係嗰個醬。嗱，見到就勁多醬啦。咁我諗係呢只㗎啦。你亂咁咩嘅喎？我先問過姐姐啊。哦，我估係應該都係同一科嘢嚟嘅。係啊。專係買呢啲牛磅。哇！哇！呢個好似好正嘅呢個，我最中意食啦呢個。而家食添啊！全部都我哋自己做㗎嘛，自己做嘅。係啊，自己做好食嘅。薯仔。呢度。Hello。Hi，又嚟到我哋呢個杯嘅30 Fam 廚房，係啦。今日因為咧，我哋今日煮呢個韓國一隻雞，所以我今次介紹呢個係真露，呢個係一個傳統嘅，因為佢好多新款啊定咩，我哋今次飲呢個就係最 original 嘅呢個真露。佢平時有好多種飲法嘅，不過我中意就咁飲。你嗰個咧？試下咯。好啊，你又試下。哇！我想講咧，而家我哋拍緊啦，但係出面咧係超大雨。一陣嘅呢個。好，飲杯。咁你要講你嗰個事不宜遲，我哋開始。我哋今日整嘅哇！韓國一隻雞。事不宜遲，我哋開始。今日我哋煮呢個韓國一隻雞啦，咁其實素材好簡單，最主要就係有一隻雞啦，係啊。咁另外就有一啲薑葱啦，有洋葱啦、薯仔啦，仲有啲蒜頭等等。咁一陣間我哋會先幫隻雞咧飛水先，因為如果唔飛水直接煮咧，就有時有啲散係啦。咁我哋就會先飛水先，飛完水之後咧，咁我就會準備啲材料啦，然後擺晒落去，同埋嗰隻雞一齊去即係煮佢30分鐘。咁由呢個過程裏面咧，我哋再準備一個最重要嘅佢嗰個醬汁啊，最主要就係嗰個醬汁，咁就非常簡單易煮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先飛水先啦。飛水咧就講真真係咁要飛一飛嘅啫，係啊。咁所以上翻嚟先啦，俾佢調一調先。咁然後我哋就換咗啲水去啦。換咗啲水。呢啲又多又呢啲啦，唔切㗎啦，係啦。多啲唔好啊。因為我驚你擺唔到。咁我哋啲備用咯。好啊。係咯。驚你擺唔到洋葱。都唔呢啲嘅我覺得多少少啊，無區。咁呢個 option 嚟，想唔想食？唔想食就唔得。咁呢個味嚟㗎嘛，其中。如果咧你唔想咁樣食嘅話咧，你可以揾個袋仔包住。O K，O K。冚到蓋。咁肥太出嚟咧。應該。啱啱好，30分鐘，好開始。撳掣。哇！呢個好似好正咁啊！我陣間有2條友嚟啦，咁我哋陣間不如問下佢嗰2條友咧就廿中歲嘅女士啦，我唔想講個後生女。點解唔係20歲、廿中歲嘅啦， 20幾歲嘅。然後佢成日話拍拖咧，開始一段唔想開始，就好攰啊，成日話。咁我哋一陣就問下佢啲問題。新嘅時候，單身嘅時候我哋做咗啲乜嘢令到對方覺得有好感啊？即係我就冇特別諗到咩，不過我喺度諗啊，如果例如叫約會啦，我唔知係咪叫約會未一齊嗰啲女仔嘅時候，無端可能第一次或者第二次無端食飯，佢話我請你食飯咧咁樣，即係對於我嘅年代嘅時候係好少咁樣嘅，多數男仔都會懶 gentle 又好乜都好啦，就我請啦咁樣。但係通常咧，我
我會如果我同嗰個異性出街第一次咧，我係會搶住做俾錢嘅，因為我唔想咁尷尬咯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請埋啲人。係啊，我係咁你 AA 咪得咯？我唔係，我係零點等先。你 AA 有乜咁尷得尬？啊，好尷，我覺得要計嚟計去仲尷尬啊！我就同埋如果嗰個係有好感嘅話，就可以佢就會話冇啦冇你請，跟住就話唔緊要啦，下次請翻我啦咁就有再幾識做啊？你啲幾識做再啊？下一次啦。令我諗下，如果當嗰個女仔請我食飯嘅時候，我就會哇好 respect 佢，好尊，哇咁樣咯，有料識啲嘢呢條友。咁你會唔會叫唔使啦咁樣？多數都咁你扮嘢又好咩都好，梗係都話唔使啦。咁但係我真係試過有啲係可能佢去接咗嘅時候，佢已經俾咗啦。佢已經俾咗。哦，咁你呢啲冇得咩啊？好細心喎呢啲。你中意講嘢嘅？因為我就落機搭車，唔係即係我我就落機嘅。阿媽話嚇佢請我咁緊㗎啦。嗰啲人啦，搭聲我都處理到唔嘅。係，咁你俾咗一餐，佢下一餐俾咪得咯？唔係就係驚，唔係 Kenny 就係驚冇下一餐啊嘛。唔係即係佢啲餐俾咗先，確保有下一餐啊嘛。你明唔明啊？如果佢請，咁可能就算啦，冇一件事，咁冇下一但係通常餐。啲男仔都爭住請。係啊。唔係 suppose 係即係扮嘅。即係如果我好啦，即係而家係如果我埋單嘅話，我會好型。唔係型唔型唔係啊，型係我對唔我係啊，就係我埋單嘅話，對方會沉我喎。而家咁都好啊，咁都好啊。咩話？對方沉調翻我咯。佢識啲嘢咯，所以即係我而家要令佢沉我咯。你想咁嘅？係啊。你同佢出街嚟食飯，你都對佢有 feel 啦，不是嗎？啲女人好重心機嘅。係。講真喎，其實如果冇嘢嘅話，唔會就中意食飯。同埋得兩個人係咪啊？誒，同埋食3次飯。有3次飯冇。我廿幾歲嘅時候冇呢個我有 concept。個你即係你一男一女啊，同異性朋友出街食咗3次飯都冇 feel 嘅話，就係朋友咯。 3次。咁唔食啊？唔會食第四次咁樣。第4次就會 AA，第4次就會 AA。咁就尷尬啦！如果你嘅 concept 咁樣，咁我食3次啦。頭先你嘅 concept 係 OK 咁嘅發展啦，有機會。咁你會繼續食啦，係咪？有機會，有機會。但唔 OK 嘅話，就成為朋友都繼續食飯啊嘛。咁點知啊？當你決定 AA 嘅時候，佢就知道，即係如果你同佢食飯食第4次，佢 AA 嘅話咧，咁係對你冇興趣啦。佢咋？Tenny 話我 OK 嘅，第4次你都繼續請我。咁係做啲咩會令你沉船咧？ Kenny 你先。應該啲好細微嘅嘢咯，即係可能我知咁係俾唔係你啲細心到咧，即係可能係扶你落樓梯嘅我啫。個樣真係好細，即係可能我係個男仔咧，我可能過個馬路嗱有車，你行邊？啊係啊係啊，加油！靚到咧，做題嘅呢啲。識啲嘢哇啊！靚到咧，即係咧有個石坡，你就唔俾你企呢邊。或者有車喺出面，佢就話：你行邊啦！即係呢啲細嘢咯。仲有咧，呢個其中一樣啦。出街帶紙巾咯。我都覺得呢個。帶紙巾。或者睇戲多，出街叫你帶紙巾算唔算啊？佢自己帶。如果咧，我想問，如果咧第一次或者第二次啦睇戲啦，咁佢開支即係支裝嘅汽水或者嘢飲一啖，佢遞俾你，你飲有有興趣。舐咗，舐。阿媽你又得好好。所以跟住男仔一定要做呢個動作。係。識講笑，識講笑。喂，睇緊戲你搞咩笑啊？你哋兩個真係搞笑啊，大佬！睇戲又搞笑，咁我睇你定睇到戲啊？我食餐飯，佢如果個人好分，我同佢一齊去成日笑嘅，咁我就你講睇戲啊？我好似問我凍唔凍？你係咪啊？唔好笑啦，我翻嚟啦。即係睇戲問你凍唔凍？唔係咁啊，係。我覺得係。一樣睇戲問你凍唔凍？呢個係天然嘅。係。好啊，仲有咧？我覺得我唔使出聲，但係佢會幫我開汽水。哦，係。哦。大家對於汽水都好有要求。有執着。如果係我嘅話，佢就係攞支嘢自己飲一啖，跟住唔冚蓋，俾佢飲一啖。唔係衞生啫，唔係喎，但係我覺得自己啊。唔係，但係我覺得呢個位咧要好 confirm 對方，即係如果我係男仔，我要好肯定你都有興趣先會咁做咯。唔會啊，咁你咪可以試到咯。試咩啊？即係試到個女仔對你有冇興趣咯。咁佢遞到埋嚟都唔飲啊？係咯，我唔飲咯，唔飲咯。你可以唔飲㗎，如果你唔想扮味飲口水尾嘅話，做一做啊唔使啦咁樣咯。 No thanks。你唔會拒絕嘅咩？如果你唔想嘅話，我會扮唔係你咯。，首先我都有，我都有。唔
係啊，所以我覺得睇戲同一個男仔睇戲嘅話，已經基本上係有 feel 先會睇。我都覺得係，唔係係咩？有啲興趣好感。係啊，即係可以了解嘅程度咯。哦，咁即係都可以攞支嘢試下。係啊，攞套戲嚟試下。唔係攞啲嘢飲嚟試下。唔係啊，而家第一步係先有套戲啊嘛，咁然後先再用汽水。我想買啲咩？想去洗手間，即係好細心咯，我覺得係要。我使唔使去洗手間先？咁佢都好忙喎。仲要可能去完洗手間咧，唔係佢坐喺個位度。留意啊！由買飛嗰一刻開始就要問佢：你食唔食爆谷啊？你飲汽水有咩味啊？你去唔去廁所啊？你凍唔凍啊？狂問下佢護老院咁樣，你要當佢哋係。好忙啊！唔係喺廁所唔得等，唔係一定要嘅咩？係咯。唔喺個位度等啊！唔係佢咯，你新開始你唔會喺個位度等佢啊嘛？好奇怪。你遇過有啲呢個你啊？你都唔識睇。你遇過有啲新開始？有 feel 先會用一對筷子㗎。原來係咁樣，特登嗌一個筷子。真係送我翻屋企，送你翻屋企叫啊！可以咁好快送到邊度咧？住邊咯？送到邊度咧？唔使我。可以唔喺你屋企樓下㗎嘛？咁咪送去邊？送去地鐵站 A 出口啊！佢話咁唔出閘嗰啲啊？咁佢咪話好快俾人知道自己住邊啊嘛？哦，咁如果你好有興趣，你會唔會想再知？會。咁我 OK，第二就係睇下你哋送屋企嘅距離，即係例如佢住沙田，送到沙田站就可以啦。咁你唔使出閘，咁啊證明你哋關係咧就一般 OK。咁我問你啊，嗰陣時佢做嗰啲咩令你加分啊？做齊㗎佢。例如車出車入咯。例如送翻屋企啦，送翻屋企咧就會可能係行錯路咁樣啦。咁青衣兩條路真係咧，行錯路。青衣嗰條路咧就係行翻青衣咧，同埋行入。因為咧，佢條 highway 咧有個位唔落青衣就會直入去屯門元朗，行錯好多喎。係招數嚟㗎呢啲。咁就可以見耐少少啦，係嘛？溝女咁都做齊嘅，嗰啲咩過馬路啊、凍唔凍啊嗰啲過翻少少咁樣，啲調整啲電咁嗰啲就做齊晒嘅。如果你嗰個人你對佢好有興趣，但佢對你冇乜興趣，但係其實係咪好快就知道㗎？係啊。咁我好喎，呢個幾好喎。如果咁樣嘅情況，你哋會點咧？即係你對佢有啲興趣嚟食到3次飯啦，佢又即係冇乜特別啦，咁樣食飯啫。咁但係你又 feel 到佢好似又唔係話好，即係你 feel 到佢唔抗拒。即係大家互相觀察啦，係咪啊？唔係啊，唔係，你已經觀察 OK 咗啦，你已經㗎咋。不過你又 feel 到對方又唔係話好主動。你會點啊？佢只係唔抗拒，就走佢啦。唔會繼續咯。你講真啊？係啊。係啊。可能人哋想煲下先。冇回應喎，而家嗰件事係。唔係冇回應啦，佢又繼續。嘅話，佢都有回應㗎，應該要。咪同你得閒食下飯。咪等緊佢咯，咪即係叫做。我唔會等㗎啦。唔係唔係你已經係等緊佢啦，你呢個動作。你唔會等啊？你都冇做任何嘢，咪叫等咯。唔係啊，咁即係你唔會試探下定唔知咩咁樣。仲有呢個。點樣可以試探啊？因為我唔知道女仔係點樣追男仔咯。我又覺得唔話一定係追嘅。你個追嘅意思係對方完全冇興趣，得你好有興趣呢一個講法，或者係對方唔喐，但係你要喐咯。你咁做咩？喂，我哋呢個係無論咩年齡都啱睇啊！你哋成日講話呢啲 topic，我好難對點樣啊？咩人識諗咩嘢啊？我真係咩都冇。你哋笑先啊！有啊！你真係講嘅咧，唉，檢點啲啦。我估你哋唔到喎，我諗住而家呢個年代其實冇分呢啲話邊個，即係我話追唔追邊個主動啲啦咁講，又而家年代又咁樣。哦，咁可能係我。咁我想問啦，我想問你啦，你入鏡啊？入鏡。好啦。咁如果去到食第3次飯，哇！食第三次飯，沉船咯，呢啲咪。呢啲係沉船㗎啦。你冇俾反應喎。我冇俾反應。係啊。定你冇俾反應？唔係啊，你會反應啊？而家佢哋講緊。其實我想講咧，我廿幾歲嘅時候咧，即係頭先你咪講話咩單獨女，即係咁樣食飯啦，男女幾都好嘅。佢單獨食飯係即係一個叫做咩啊？即係少少如果冇興趣唔會咁樣食啦，咁樣嗰啲嘅。其實我講真，我嗰時係冇乜特別呢個 concept 嘅。哦，係啊，佢咁你係直男喎。係啊。咁你係直男咯。係直男啊。即係即係佢就係咩都 feel 唔到嘅跟高。我覺得佢唔似喎，唔係啊，我頭我意思我冇意識呢一啲啊，去咪就係後面。直男先會咁樣冇意識咯。係咩？頭先有問題係咩啊？問題咁你唔做嘢係咪真係冇意思啊？
唔係啊，我就話你諗下，我連第一次咁樣食飯我都冇特別呢個 concept，我點會諗到話約第三、第四次係？哦，咁如咁果你你幾時先 feel 到？如果你有意思咧 feel 啊？哦，咁我有意思就唔同啦，即係成個行為動你態會點樣會點啊？你對一個女仔有意思？咁啊咩都做齊嗰啲㗎啦，即刻例如你住 event，我知你今日做 Dior event 3點收，我2點9去到附近等你，再車你去沙灘，再車你去沙灘，係咪？沙灘旁邊咯咁。OK。啊，咁啱啱咧就畢起晒啲湯料啦，咁咧就係湯嘅精水啦，跟住就剪一剪，就可以將啲雞擺入去再煮過啦。係咁樣雞髀咁樣食，覺得好似以前睇戲咧細個咧食雞髀好似好緊要咁。咁所以你唔覺得好正咩？成隻雞髀咁樣。我都係想多嘢。其實個雞就食得㗎，不過頭先我未最滾，係啦，所以而家就可以好酸啊，好鹹，好辣。唔係好食得台菜。係咪你家啊？做咩啊？酸啦，醃得耐啫。哦，我中意喎。我中意甜泡菜啊。哇，好酸點解你唔係呢度買嘅？嚇？你頭先喺沙田買嘅。唔係啊，喺韓國街買嘅，特登嗰度買嘅。尖沙咀買啊。哇！佢呢個泡菜酸到苦。因為沙田有一間賣呢啲㗎。哦，係啊，喺CP Live 對面啫嘛。係啊，新鮮泡菜係。同埋韓國餐係拍翻位先。貴啊，頭先講。即係嗰個可樂真係好好飲。係咪啊？要多啲。哇！唔係應該咁樣。係啊，應該係咁啊。豉油雞，我唔知係咪真係咁。冇錯，見你韓國係咁樣，成溝啲醬咯。哦，唔係呢個醬。我都知唔係呢個醬。有得冇個醬咯。不過冇所謂啊。好辣，好辣。呢個都勁多酸。我係咯，話咩？但係好香蒜嚟。你飲啖 sushi 就覺得自己麥絲菜咯，試過咗咯。麥絲菜咯。同啲阿豬媽一齊食飯。咁點啊？咁點先可以一齊啊？即係明唔明啊？明啊，我諗緊啊。我知啊，到遇到真命天子。唔係啊，我係覺得可能好似阿 Sam 咁樣講咧，我覺得係個諗法咯。唔知硬係覺得我唔會開口嗰個。你唔會開。不過咧，呢個你轉頭你可以再答佢呢個問題啦。不過講真，即係因為我即係雖然我哋差唔多年紀啊嘛。係啊係啊係。咁但係即係都1-2年啦，但係真心呢個時候最正，一定要你要揾個拍拖，即係可能佢未必係高峰位，即係唔係嗱啦，唔係叫你攬啊。不過有一啲你覺得係有意思嘅，我覺得不妨去即係。其實我認同㗎。係啊，因為講真，你一陣你前面個 number 升多一格嘅話咧，你知咩感覺㗎啦？到時嚇係咪+1或者+2嘅時候咧，你個 number 不變，但係你嗰個 number 變咗，咁就有啲好似又好似唔係同步中咁樣咯。咁我覺得有啲嘢可以睇。咁點識啊？係咯。而家問題唔知喺度識。轉頭就去乜零啦？點識？使你教你點識？你喺呢度你就梗係唔識啦。乜零啊？嗰個我都想去啊，大佬。你嚟做咩？好似要感受下呢個去咯。細香港嘅氣氛，最緊要香港經濟。等咯，嗯，係咪啊？係啊。等唔到。等下真係知。因為我係做唔到開口嘅，同埋咧我唔知點解可以 get close with 我嘅男性。但我想話而家唔使真係咁樣開口話我好中意你，我可唔可以一齊咁樣啊嘛？而家諗sorry，而家呢個年代唔使，但係我要咯，我都要，即係我要老派人咁樣。我要老派。如果有咁，如果佢睇戲無端端拖住你手啊，哎呀，我未試過。哎呀，好緊張啊！咁你會點啊？之後問清楚。 What's going on, bro？你做咩啊你？ What's wrong？咩嚟嘅？What's wrong with you？咁樣咯。我唔會咁咩，我可能佢自己話
係喎，我意思係電影。有咩分別？唔係佢仲要話，我唔會咁問嘅咯，我唔會咁問咯。更加詳盡，你明唔明啊？咩啊？即係直接同人係啊，你嗰個係個句子唔夠完整。我唔會咁問咯。唔係我知啊，佢啱啱問得太呆啦，我係知問唔答。唔係嘅，咁我頭先咁樣講，即係點喎？唔係咁你 test 嘅時候，你頭先做咩？係我都會咁。其實唔係一樣啫。做咩？即係意思簡單嚟講，都要有一個確認嘅。妖！擺啲人啦，咁不如即係 confirm 啲。咁呢啲咪騎咯？呢啲騎拍手。如果你翻，我意思用幾個嘅話，佢仲講緊喎。嗰個有埋講啊，好啦，就咁先啦。我哋下集啦。好啦，如果有男士對呢兩位女士有興趣嘅，可以 DM 佢哋啦。好啦，拜拜。